6.2米開間嘅大客廳，你中意嗎？要玩廳大嘅，可以睇過嚟呢一間啦。呢間單位係我哋金色果嶺一個122方嘅3房2衛嘅，陽台景觀可以睇到出邊嘅山景同埋高爾夫球場景觀嘅。依家全新裝修好啦，同埋咧我哋呢啲裝修咧都係比較新潮嘅。睇過嚟呢邊係我哋嘅一個飯廳位置。入門呢邊咧係一個獨門獨戶嚟嘅，出邊咧可以擺翻我哋一個鞋櫃，入邊個廚房咧夠細大嘅呢個空間，連埋我哋生活陽台咧一齊擴展咗出去，係非常之舒服，採光又係比較到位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位於金色果嶺，金色果嶺係一個完全人車分流嘅小區嚟嘅，佢係一路深受我哋港澳業主一個歡迎嘅。咁目前咧，佢呢個係122方，佢已經做咗係3房2衛一個大客廳嘅。呢間客房咧睇出嚟咧都係一個別墅景觀，係比較舒服嚟嘅。咁目前咧金色果嶺呢邊咧樓下已經開咗一個好大一個超市，天惠超市，足夠我哋日常生活買嘢同埋食嘢都係 OK 噶啦。睇翻呢邊，哇！呢個主人房嚟嘅，呢個空間7字形嘅一個採光窗，出邊嘅景觀睇到成片嘅別墅景觀，同埋我哋一個山景嘅，係非常之舒服嚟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依家嘅總價咧只需係108萬就 OK 噶啦。咁俾16萬嘅首期，亦都去到3000幾蚊咧，你就可以做業主噶啦。如果你而家想揾客廳大嘅3個房嘅，可以過嚟睇呢間。咁好君仔嘅公司就喺呢個金色果嶺旁邊行嗰個德賢優選房嘅。如果要睇樓嘅話，好君仔隨時方便為你睇睇。